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 Buffer Wong 君君老師，大家對我唔陌生嘅啦。今日嚟到雅言大講堂嘅第16講，講咩呢？今日所講嘅就係美麗有罪。咁大家會諗啊，呢個話題好新鮮，到底美麗係咪真係有罪嘅呢？我咁話俾你聽啦，我曾經聽過一個身份好高、地位好高嘅人同我講，美麗有罪嘅，君君，美麗係有罪嘅。咁同我講，我話俾大家聽啊，美麗真係原來係有罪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喺醜小鴨嘅世界裏邊，天鵝係有罪嘅。所以話俾你聽，當你係擁有美貌啦、智慧啦，或者係財富啦、資源啦、人脈啦，各方面都比嗰群人優勝嘅時候，你就係有罪嘅。甚至可能話一個區域擁有太豐富嘅資源，但係其他人冇嘅時候，咁佢就係有罪㗎啦。知唔知道？所以就話，當我哋去到咁嘅時候，我哋要點呢？我哋要學識武裝起自己，武裝起自己嘅心靈，武裝起自己嘅自尊，武裝起自己嘅所有一切嘅嘢，將自己武裝起嚟。點解要咁啊？因為你要保護好自己，同埋要學識離開某一個群體。當你知道嗰個群體唔接受你嘅時候，又或者嗰個世界其實唔係你可以融入嘅世界嘅時候，你要學識優雅地轉身離去，知道嗎？我哋要保有我哋嘅自尊，保有我哋嘅自信，保有我哋嘅所有資源都要保護得好好嘅時候，你要學識武裝你自己，然之後有尊嚴地離開佢哋，知唔知道？所以話，當一個人無論係男好女好或者係跨性別人士都好，當你係有美貌有智慧甚至可能係你擁有好多資源、好多財產、好多人脈、好多嘢，你擁有好多嘢嘅時候，你就要學識好好 protect 好自己，保護好自己，包括要學少少嘅武功要有少少嘅特別嘅思維智慧，唔好話同人一般見識，並要學識遠離一啲同你不相同嘅人。你要學識同一啲同道而行，知道嘛？所以咧，你要學識就係我不屑與你哋同群，不齒同群。你要認住呢一句説話，就係當你知道自己同佢哋唔相同嘅時候，你要學識我高傲地行開，我不齒同群，亦都要好好 protect 自己，武裝起自己，讓自己得到好好嘅自己嘅保護，知道嗎？今日就係雅言大講堂嘅第16講，君君老師同你講到呢度啦。今日嘅傾偈講到呢度，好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